你而家收聽緊嘅係《發條貓年代記》，一個有關生命時事、個人成長嘅香港人廣東話頻道。收聽前記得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哋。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Neko 發條貓。好，歡迎大家聽《發條貓年代記》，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Neko 發條貓。咁啊，10月10日啦。嗱，原本咧就諗住錄條聲咧，就講呢個馮智政嘅，即係嗰單事件啦。咁啊，即係叫人去投票，然之後驗上咁樣啦。咁收尾錄完之後，都講咗10零20分鐘，發覺好似冇乜味道，好似冇乜值得聽嘅嘢。咁我哋就掉咗垃圾桶啦。咁啊，就有啲嘢買啦已經。咁啊，10月10日發生嘅事咧，即係之前即係除咗上集好似有講啦，咁就啱啱去完一個短旅行啦，短旅行之後就即刻出 trip 啦，跟住就持續地病啦。雖然之前打咗疫苗啦，都係病啦，咁應該係太操勞啦。咁喺旅行之間，我領悟到一樣嘢嘅，就係發覺好多時候我好勉強自己。好勉強自己，即係咩咧？就即係話有時候即係自己覺得都頂到嘅，都頂到嘅，都頂到嘅，咁啊唔去拒絕或者係一啲情況，跟住去到最收尾，身體真係頂唔住啦，真係攰得好緊要啦，或者係開始有咩疾病開始出現啦，跟住就開始個情緒又開始影響啦。因為點解要去到咁樣咧？點解係咁講又唔即係開始話唔想去做嗰樣嘢，依然係去做嗰樣嘢咧？跟住就會爆炸啦。咁甚至係開頭忍耐嘅時候，諗住係大家開心啲，跟住去做一樣嘢啦。發覺最收尾做出嚟嗰個情況仲壞過你開頭拒絕嘅情況，係啦。咁呢個係我喺旅行之間能夠領悟嘅嘢啦。然之後一路到而家都係 keep 住每日都喺度製造呢個雲吞啊咁樣啦。keep 住仲有少少聲咳啦。其實之前錄嗰10零分鐘都係講到一半，跟住開始咳，然之後又停低，然之後又咳又停低。咁啊，都有少少攰啊，嗰啲情況嘅，因為變咗啲嘢 delay 得好犀利啦，就係話之前錄好音 cut 好咗關於即係 Rainbow Gala 嘅33屆嘅一啲錄音啦，咁都遲咗好多先上到咁樣，亦都個頻率唔係好夠密啦，係啦，咁冇辦法嘅，好多時候你都預計唔到嘅嘢會發生啦。咁而家去到1月幾要出 show 啦，咁嗰啲嘢都完全未一個嘅，即係 idea 之前有諗好多，但係你話部署要諗乜嘢都冇搞過咁樣。咁啊，而家個目標係養好身體先啦。咁啊，有朋友會1月幾會翻嚟香港，都有約緊飯局啊咁嘢啦。咁啊，按 schedule，然之後去盡量去整翻啲嘢。咁首先搞好咗身體先啦，即係而家呢幾日就開始努力翻去 pick up 翻啲嘢啦，即係話即係舉重啊，做運動啊，咁都暫時都係講緊嘗試用翻原本個重量，但係即係個 set 數咧，原本我哋通常係講緊個 capacity 噶嘛，即係你個重量乘翻你可以做到幾多下，咁然之後呢兩個咧要去到你個力竭嘅狀態，咁做到幾多下就係你究竟嗰個最盡去到幾多，咁我哋通常係將嗰個capacity去到某個程度，然之後就加重，然之後又再某個程度又去加重咁樣。咁我而家舉翻原本個重量咧，其實都淨係做到當時候嘅一半嘅 set 數。咁我諗住慢慢即係2-3日咁樣練翻上嚟先啦，跟住先至講點樣加重咁嘅嘢啦。但係而家就喺呢個階段啦，即係身體都仲係慢慢 pick up 翻，咁仲有少少即係病嘅先狀咁樣啦。咁好咗噶啦開始。咁但係都要慢慢 pick up 翻啲嘢。咁其實持續都係呢個狀態，我發覺即係有病，然之後中間太長得自己太行，因為啲嘢又執得太滿，或者當你去個能力多少少嘅時候，你 plan 嘅又 plan 多咗，然之後又再 scale back down 咁樣，咁啊不斷重複咁嘅狀態啦。咁今集都係約略講啲咁嘅嘢啦。頭先啱啱講馮智政嗰個就 cut 咗啦。咁有咩諗法嘅，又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咁而家都係按一個即係叫做 monthly 或者 bi-weekly 咁嘅狀態啦。咁我開始錄緊，有一日我就都翻咗公司，然之後係開始錄緊呢個 FIP 病毒嘅嘢。咁想講喺12月就將呢樣嘢可以推出嘅。咁我預有4集啦，其實而家已經預咗個
即係個規劃會講啲乜嘢啊，然之後第一集會講啲咩，其實都預咗，第一集都講咗㗎啦，係啦，咁但係都仲有3集嘅節目，然之後一次過即係叫做一個goodbye 同埋一個 closing of 呢個貓傳翻阿貓嘅 channel 啦，咁即係其實都停咗1年啦，都唔會繼續做㗎啦，咁樣咁就同埋呢個 public service 嘅嘢會做埋呢一樣，然之後就正式關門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就希望今年內可以做到呢件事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嚟來年再有咩 planning？而家暫時都係 plan 緊嗰個show 嘅事情啦，同埋有啲團嗰啲會 join 人哋嘅團啦。咁都未有，即係原本心頭大嘅時候就諗啊，開咩 campaign 啊？有啲乜嘢可能 one shot 啊做咗先啊，定點樣有好多計劃嘅。咁但係而家再推遲少少，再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去做翻。大約係咁樣啦，12月同埋1月嘅展望，咁啊希望大家都即係聖誕快樂，新年快樂啦，係啦。其實我諗聖誕節之前我都會再錄一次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大家都靜咗少少啦，近排或者我睇少咗，而家覺得大家靜咗少少啦，我唔知啊。咁但係都 OK 嘅，慢慢去，可能聖誕嘅時候大家又忙一輪，然之後又有第二啲翻嚟啦。咁我就養病。好，多謝大家時間。咁鐘聲響起咧，就代表我哋嘅節目時間到呢度啦。咁多謝大家喺呢段時間嘅陪伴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嘅時間再去傾下一啲關於人生嘅諗法啊，或者一啲新嘅體悟咁樣啦。好，我哋今日到此為止。